今日介紹檔好嘢俾大家，就係涼茶。呢個涼茶係非常之多人排隊，你睇下條龍多到。呢個喺荃灣入面一條巷仔入面嘅，你睇下幾多人排隊，日日都咁多人㗎。而家睇下個牌先，有好多嘢。呢度塘邊都仲有好多嘢食嘅，不過呢度就呢啲啊全部都有人介紹過啦。但係當涼茶咧，就地道好正嘅。嗱，喺呢個路口行入去就係㗎啦。頭先大家都睇到啦，呢個係好嘢嚟嘅。以前呢度有檔牛雜就好正嘅，俾都可以媲美嗰檔九記嘅，但係而家冇做咯，都上咗岸啦。而家就變咗新城。個牌就係舊嗰檔，嗱呢度有個雜貨市場啦。咁個街名其實我係想影個街名嘅，一下就噏唔到。等一等先啦。終於揾到啦，就係喺呢個叫做後地方，係啦，喺後地方呢度行入去，嗱一路慢慢行。喺度咁樣行入去，你就揾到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咁啦。